即係我覺得教練除咗話識幾多 action，或者有幾惡，或者你點樣幾 hustle，識幾多 drill 咯，你更加係帶比賽係好重要一環，亦都係大部分人難掌握嘅一環，因為全部係即時嘅，即係冇得俾你翻屋企先再翻嚟調整，個 time out 就係得咁短。time out 前你已經喺個腦度做得好，即係你當時觀察到即刻有個反應，講啲咩，點樣講，點樣捉住呢個球員，make sure 知道我做緊乜。重要嘢可能要講兩三次。唔係我呢班吸收能力好好嘅，調整能力好強，我就可以講多次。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建基於所謂嗰個聲嘅。而呢個聲就係你有冇 keep 住去自己同自己試下捉棋啦嗰度。每次睇翻個現實咯。如果做好啲唔係淨係得一個方案，你一件事你做完之後，你帶完一場比賽，你唔係淨係得一個方案去做，你可以有百幾個方案做好啲。即係唔係鬥多方案，我啲方案我係評估過，我呢個方案有咩好，呢個方案點解我難用咧？呢個方案可能其實唔係話最好，但係易用啲咯。有呢啲喺個腦度係難嘅，但係我覺得我擅長。但係點解我擅長係因為佢本身難，我喺呢樣難呢件事我就係集中升 level。如果嗰樣易咧，其實好難分邊個好嘅。難嘅就係你嘅機會所在啦，就係你同人嘅分別。即係有啲人會好着重 humble 唔 humble，係你認清自己啦。我有好多嘢都好渣，生活上好多嘢都好渣。買嘢我唔知點買。買餸啊，更加一定係你拍嘢，日常生活細節好多有咁嘅。可能因為唔係我興趣所在，或者我係一個即係唔夠全面咯。但係我喺我嗰個興趣或者熱我可以做得好。所以我想帶出就係你唔使特登為咗 humble 唔 humble，即係如果你係自然 humble 我 OK。更加重要係你有冇認清自己啲咩係強咩係弱，有啲咩你係想升 level，有啲咩係你唔想升 level嘅。